今日咧又係帶香港 fans 咧到中山睇樓嘅一日。好，到啦，89方，掂晒，全屋家私店。係啊，呢啲見到送嘅，全部都係到時送嘅，正啊呢度。呢度裝修，呢度啲景啊靚啊，望湖景。呢個都係贈送嘅，3間房呢個。係咪兩個廁所？廁所又夠大喎呢度，唔係你睇每日都可以望到咁靚嘅景觀。呢個108.60 4房嚟嘅，呢個就係一個書房改成一間房，南北對流。加個廢房，加個陽台嗰個係啊，你自己開過啦。呢度可以擺個洗衣機。哇！呢個廚房真係大，整個雙門雪櫃。空調都送埋。呢間房就連接個陽台咯。呢個4房。因為個客戶咧係超咗預算，所以都冇深入去了解呢個屋嘅詳細情況。我哋轉頭會出發下一個樓盤嘅，留意我哋下一條影片。